OK，各位觀眾大家好 ，This IT Channel，我哋嘅節目主持人刨丁，今日名人專訪咧，好榮幸咧，我哋請到阿 William 嚇，OK，William 你好嚇。Hello。William 咧其實就係一個動畫師，亦都係而家即係見到後邊啦嚇，即係我哋《喜羊羊與灰太狼》嘅導演嚇，咁喺國內咧都好收得㗎嚇，獲益㗎嚇。咁我想今日咧就同 William 傾翻有幾個題目啦，無謂啊。究竟喺啲過去由你點入行啦嚇，我知你由中意畫公仔開始，做點入行啦，跟住香港即係有一段時間唔掂嗰陣時，你又點處理？最後知道成功北上啦。咁北上一定有機遇之中，亦都好多挑戰，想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亦都想喺呢一集裏邊咧，同大家觀眾可以分享下一啲，因為啲年輕人嚇講創意點樣創未來嚇，想入行啦，有咩忠告俾佢哋咧咁樣嚇？開始前我哋不如飲杯酒先。好 ，OK。咁你工作更加順利。好，多謝晒。點解啊？做呢行都今年啦，都差唔多13年。即係10多年。係啊，10多年啦，係啊，咁啊好容易俾人估到嘅。新有幾多10年咧？好容易俾人估到。咁啊，其實啱入行嘅時候咧，咁其實又唔係做呢行嘅喎。OK。我喺銀行做緊嘅。哦。係一畢業就去咗銀行做。睇個碌都斯斯文文啊。咁我發覺咗其實自己可能係就真係可能好中意畫嘢啦，好中意畫公仔啦，同埋其實好細個已經好中意做創作㗎啦，已經係。咁啊冇辦法啦，咁啊做下突然間覺得好似〜即係一路做緊嘅嘢，好似同自己其實想做嗰樣嘢，其實好似係有唔同咁樣。咁啱啱嗰段時間咧，咁啱就叫屋企人咧就遞一份報紙過嚟俾我睇，咁一睇咗之後咧，覺得咦喂好得意喎，computer animation。咁我覺得呢樣嘢喺嗰陣時嚟講，其實大概如果你10幾年，2000年左右嚟喎嗰時候係。係啊係啊。科網股爆破咁樣，當時其實正統嘅學院去學動畫唔多喎，唔多會未出啦。未有㗎。咁嗰時你嗰時成大嘅，咁係啦，咁其實係真係冇地方有嘅，咁啱啱咁啱巧咧，香港試搞呢樣嘢，咁其實我哋就已經都唔係第一屆，其實我哋其實講緊係已經係可能唔知第3屆應該係，咁去試下啦，咁點知一做咗之後咧，開始一讀咗之後咧就冇辦法啦，不能自拔啦，真係好中意。嗰時未有 degree 㗎應該。嗰時其實未有嘅。即係 diploma。係啦，嗰時未有嘅。咁我就一路做銀行，一邊喺度做緊嘢，另外一邊咧就夜晚就兼讀。咁因為嗰時 animator 咧其實係一個幾 professional 嘅一個。即係資訊科技啊已經。係啊，因為咧佢當其時其實都知道啦，即係電腦啱啱喺嗰陣時其實已經係升得好快，但係佢對於 3D 嚟講咧，其實嗰個以前咧可能我哋要用一部好比較快嘅電腦，但係要行到 3D software 嘅，咁哇好貴一部，真係好貴。2000年已經講 3D 嘅咩？冇㗎啦，喂嗰時唔止2000年，1998年嗰陣時其實係啊，咁嗰陣時其實有 3D，咁但係個電腦好吃力㗎，係慢到好緊要嘅，其實係咁嗰陣時我哋邊度行高清，未有行高清，咁嗰陣時咪開始慢慢咁樣去一路讀啦，咁跟住之後就要買台電腦啦，咁好彩嗰陣時有爸爸 support 啦，咁就真係可以屋企一部可以成日練習成一讀完咗之後咧，咁攞住個 portfolio，咁好幸運咧就入咗當其時香港即係數1、2嘅 production house。咁做 animator 開始就，咁就直接喺銀行嗰度。你係電影啊嘛 ？animator 都 apply 喺唔同地方。唔係，因為間公司主力係做電影咁樣嘅。而嗰陣時喺1999年嗰陣時啦，其實好多香港電影咧，其實已經開始引入即係visual effects 呢樣嘢。OK。係啦，咁所以喺嗰陣時咧，即係數碼效果。係啦，冇錯啦。即係未必成套係動畫電影，好似喜羊羊，但係即係裏邊有啲。係啦，即係好似嗰陣時，你公司又係啦，冇錯啦，即係好似嗰陣時，即係有套叫老夫子咁樣嘅，全 3D 咁樣嘅，咁其實嗰陣時就係我哋有份參與咁樣，咁變咗嗰陣時其實已經覺得哇好 interesting，咁就開始真係好中意做啦，咁一路慢慢做，一路做，但係做到咁長下，你會發覺咗，即係其實可能係因為你已經過咗一個叫少林寺嘅階段，即係真係去磨練嗰段階段，咁覺得咦自己可以試一啲另外
過一啲嘢咁樣，咁就貿貿然就嚟嗰間公司啦。然之後咧就早幾耐啊嗰間公司？都2年幾嘅，其實都係啊。即係讀完啦，咁啊啲少林寺當下即係真係實踐係啦，冇錯啦。咁跟住2年後話點啊你？2年之後咧，咁就自己走出嚟，就係我哋幾個人啦，咁就埋一齊啦咁樣。咁其實有個領班咁帶住我哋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就即係啲銀主嘅都可以咁講，係都有啲銀主啦，係啊。咁變咗喺嗰段期間裏面咧，其實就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嘅，因為喺嗰段期間裏面，其實我哋會除咗電影之外啦，我哋會試好多除咗電影以外嘅嘢，例如係一啲 corporate 嘅一啲 design 啦，即係例如係幫一個廣告嗰啲會唔會有？廣告都會有，廣告會有廣告啊 corporate 嘅 video 啊，再加埋就係幫省政府去諗形象片，但嗰陣時就正式開始咧。去接觸內地嘅一啲嘢，咁嗰陣時覺得話好 interesting 嘅，即係哇覺得好遠嘅，因為你知交通嗰陣時啊冇咁好啊嘛，咁嗰陣時一去就去佛山，哇好遠啊，5個鐘頭車，哎呀真係熬到暈，咁但係就第一次接觸到咁樣，咁嗰段時間學咗好多嘢，咁因為試咗好多唔同嘅嘢嘛，就係將我之前學到嘅做到嘅嘢。再加埋啲創意嘅，就開始擺落去。其實呢個戰咧，嗰段時間其實係因為想試好多唔同嘅嘢，咁所以變咗咧就會即係穿州過省咁樣啦。我哋就要拍廣告片又有啊，都係幫政府做嘅。呢個 team 其實我哋本身都係一個電影嘅 team 嚟嘅。係啦，我哋本身其實每一個人都做緊電影，咁所以尤其是領班嘅人，咁所以變咗其實佢哋調翻轉到我哋有信心嘅。咁但係都係嗰句有信心，但係佢哋都要睇我哋做出嚟嘅嘢。咁 turn out 到最後做出嚟嘅嘢係 OK，咁佢哋都好放心。經過咗嗰段時間之後咧，咁其實就靜咗一輪嘅。咁因為嗰陣時即係咁啱都咁巧啦，咁我就即係有份參與一部荷里活嘅電影啦，咁樣，咁就再去咗另一個層次啦，就再試第啲嘢啦。點樣去有呢個機遇咧？其實就因為其實落喺邊度咧？個伯樂其實本身就係係我哋嘅領班嚟嘅。咁變咗因為佢本身係電影人啦。咁而之後咁啱都咁巧，咁就因為我哋成班都即係一路做開嘢㗎啦已經，咁我哋就一齊攞咗呢個機會咧就做呢樣嘢。咁會唔會係你哋人工平啊？outsourcing俾你哋做啊？定係真係我哋其實我哋唔差得過人㗎喎？外國人得嘅嘢，我哋中國人或者香港個團隊都做到佢嘅質素嘅嘢咁所以揾你哋咧，其實兩樣都有。一樣嘢就係因為我哋可以低成本，可以係最快做到出嚟嘅嘢。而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可以喺速度啦、quality 啦，其實簡單啲我哋就快人哋。咁另外我想最後問下咧，就係喺資訊科技啦有次之前由你創業一路到而家，即係呢10幾年之後資訊科技都轉咗好多啦。譬如3D 片以前都唔係咁多啊咁而家都越嚟越多啦。咁喺動畫製作裏邊咧，因為我見到宮崎駿咁都好多唔同晒啦。以前有白公仔啊，而家嗰個成個製作喺資訊科技裏邊，究竟佢扮演個角色，由過去譬如由05、06年到而家，啱啱你知你又拍緊第5集嘅，因為嗰度會唔會有啲唔同咧？咁變咗想知下 IT 究竟喺呢方面幫到幾多？幫到好多，無論軟硬件都幫到好多。啱啱頭先講過啦，10年前後啦，由讀書嗰陣時買部電腦，啱啱淨係可以用到一啲好基本嘅 RAM 又唔夠，係啦，所有都唔夠，好慘啊！嗰陣好慢，咁就直到而家你可能同一個價錢2萬蚊，哇部機可能已經好快咁樣。中間嘅轉變咧，其實係會令到成個industry 其實會快速好多，因為你部電腦 handle 到一啲嘢，咁你諗到嘅嘢你就自然可以做到啦。咁尤其是而家科技發達得咁緊要啦，咁有好多人亦都寫好多自己軟件出嚟啦，然後幫成個 production 咁樣去做，所以會快好多係。Open 嘅 software 喺 animation 有嘅，咁但係例如喺一啲比較強勁嘅公司啦，例如 Pixar 嗰啲咁嘅公司，咁變咗佢哋會自己研發一啲 software 係俾自己 internal use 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係會令到件事會再快咗，管理上好咗。咁如果而家啲年青人啦即係政府又嚟緊有個希望拉布唔好咁多啦我最近都一路支持緊講咗好耐嘅創新科技局，而家叫資訊及科技局啦咁嗰度其中我諗好重要就係都支持翻電影業裏邊嘅資訊科技好多應用啦，而家實際效果
都有啲年輕人開始多入行嘅，同埋我知道 IT 各大院校咧都多人讀翻 computer science 嘅。咁以你過來人身份，或者你了解而家個行頭咧，有咩忠告俾我哋啲年青人？如果有志於畫公仔啊，或者係即係動畫有興趣嘅有咩忠告俾佢哋點入行咧？佢哋應該嗱，其實咧入行就始終都係由呢個院校開始入行啦。咁其實因為我之前都係都有搞開書嘅，亦都係一個 part time 嘅 tutor 嚟嘅，咁所以其實都已經都有啲門生㗎啦，其實就咁，但係就可以同大家講分享下就係、真心想入行嘅，咁其實係真係要擺個心落去，最緊要兩樣嘢嘅啫，一樣嘢就係唔怕辛苦，第二樣嘢就係一定要開熱誠去做。咁捱係一定會有嘅，咁因為頭幾年永遠都係最辛苦，尤其是係做動畫，因為時間好長，會見少好多朋友，見少好多屋企人，健康咧通常都會每況愈下嘅，係啊，咁所以變咗呢頭幾年係你始終都要好辛苦嘅，係嘛，咁但係你其實過咗之後咧，其實你係可以上到去一個幾好嘅位咁樣。OK， 咁我諗咧今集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啦，主要大家知道咧。其實最緊要唔好放棄對自己堅持自己嘅理想。當然，無論即係中間一定個路程裏邊會有艱苦啦。你今日見到可能正你講正嘅 William，曾幾何時嘅難人正一個喺度對住部電腦係咁鬥，亦都係一番即係經歷。但係呢個過程啦即係我成日都咁講啦。咁時間差唔多，今日嘅 B-Side Channel 就同大家講拜拜先啦。OK，我哋再飲翻杯先。唔該曬你 William，唔該曬你。好，我哋再即係嚟嗰度同啲觀眾再分享下。OK，拜拜。